大家好啊！今日講期權，其實期權咧同聽講座嘅差唔多，都係好講 timing。今日嘅 timing 大家可能覺得係一般啦，啲股票近期升咗咁多。但係其實同講到另一樣似嘅話咧，就係你信幾多。咁你可以做期權一個以小博大嘅工具。咁其實咧就你唔使好認真嘅，如果尤其你唔識嘅話，咁你可以買好細。即係一個 contract 其實可能係100幾十蚊美金都已經有得交易，咁你就先練咗先。即係我從來唔覺得炒嘢係一個有天分嘅嘢，係一個練翻嚟嘅嘢。咁我自己一日可能有100幾個交易啦。你當咁我係練咗幾廿年啦，練翻嚟嘅。咁所以大家你真係入門嘅時候咧，咁你唔需要太過急勁咧。你話要學識，我要發達發唔切嘅。即係你今日都未發達，證明咗可以有時間嘅。OK， 你仲生活得幾開心，所以你唔使太過心急。OK， 咁所以你應該係開頭嘅時候咧，用一個細啲嘅注碼去熟悉呢個產品，然之後再睇下呢個產品啱唔啱你，同埋即係點樣真係可以利用佢贏到大錢。咁好啦，咁其實好多人咧會覺得奇怪，點解個油價咧喺個高位嗰度，但係個股市咧又可以抽爆嘅咧？咁樣大家可能覺得好。即係一個迷思，點解個商品市場嗰個考慮同嗰個股市係唔同嘅咧？咁樣咁首先就我哋睇油價，大家新聞報嗰個咧都係即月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睇個 term structure， 即係睇翻啲遠期啲嘅油咧，其實一路都係越嚟越平。即係個市場預期呢個係一個高強度嘅短線升浪，但係唔係一個長度係好有限嘅。咁所以大家對於個油價企喺高位嘅預期咧，其實係好短。咁所以點解個股市大家唔覺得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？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反映翻咧，其實係即係個市場嘅預期咧係有機會係錯嘅。如果個油價一路喺個高位度拉得越嚟越長嘅話咧，其實個負面影響可能慢慢會浮現嘅咁樣。咁呢個要留心呢一點。其實你即係個石油個市場嘅預期咧，其實你可以睇一個長期嗰個油價嗰個期貨鏈咧，就可以知道其實個市場預期係點樣。咁而另一點就係，如果你真係炒期油，有啲興趣炒期油嘅話咧，就一定係炒即月㗎啦。因為無論你係炒佢夾上去，又或者炒回落嚟咧，都係即月先至有波幅嘅。咁你長期啲嗰啲，因為一早已經喺個低位度咧，夾又夾唔高，回又回唔得多，咁所以就冇乜投機價值嘅咁樣咯。即係覺得奇怪就係個美股點解咁勁咧？除咗頭先講個油價嗰個預期之外咧，另一點就其實如果你炒美股嘅話咧，可以將佢分成5節嘅。咁就 AI trade 同埋人類 trade 啦，即係機械人同人分做兩個經濟體嚟到睇。咁就其實你好簡單啫，你睇股市近呢2年嘅發展就係你冇 AI 就 BI 啦。OK， 即係你一定要買 AI 嗰邊，BI 人類嗰邊咧就比較悲哀嘅咁樣。咁好啦，但係 AI trade 都分3範嘅。第一範就係一啲關鍵嘅元件同埋資源，呢啲就大牛市嘅。頭部公司咧，其實係中性嘅。被顛覆嘅公司咧，其實係熊市嚟嘅。咁而人類消費者嗰邊咧，其實你就會睇見佢哋有啲資源股咧，其實就屬於偏牛嘅，係一啲比較上牛啲，因為其實最主要都係石油類啦。大家當係一個必要嘅天然對沖，咁所以就大家都對於呢個板塊係比較上就逢低就溝啲啦。咁所以就即係呢個係有少少偏牛嘅狀態。但係如果你話係人類消費者嘅話咧，其實大部分都係偏向熊嘅，因為大家覺得嗰個經濟體咧，其實係一路嚟睇落去咧都會比較淡嘅。咁所以就亦都有啲擔心滯脹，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其實我哋而家係有5個唔同嘅 segment， 其實喺個股市入邊。咁我哋操作上邊咧，其實就你要分得好清，你唔好淨係睇住個指數，你要明白咗你買嘅股票係屬於呢5範入邊係邊一範，咁你就會知道佢個屬性大概係一個牛市屬性啊，定係一個熊市屬性咧？其實而家係同時間存在一個牛市一個熊市。你好簡單，喺香港大家都會明㗎啦。恒生科技指數係紅到不得了嘅事，係一個熊市嚟嘅，即係佢就屬於可能被顛覆嘅公司入邊咁樣啦。咁所以就即係呢個係你會見到我哋而家個市場有個唔同嘅屬性，你要將佢拆開做幾份。
咁而喺呢個伊朗嗰個局勢期間咧，其實一個好明顯嘅就係我哋嘅 AI 交易咧個信心程度咧係大咗好多。咁啊，最主要你可以睇到嘅展現出嚟嘅嘢咧，就係從嗰啲所謂 Neocloud 嘅公司，即係 CoreWeave 啊、Navius 嘅走勢嗰度睇到。因為未有呢個伊朗局勢之前咧，啲人其實反而仲係好擔心呢個Neocloud 嘅公司，佢哋需要好大嘅資本開支，但係佢哋回收嘅風險可能好大，亦都個私人信貸市場可能會崩堤，所以佢哋嗰個 funding cost 可能會抽。咁所以其實佢哋未有呢個伊朗交易之前咧，其實佢哋係跌得好金。但係你反而咧呢 Navius 咧就已經破頂 ，CoreWeave 未。咁但係就反映出大家對於 AI 呢一個交易嗰個底層嗰個邏輯咧係有信心咗。咁所以你見到點解我哋個牛市會抽得咁行咧？咁樣。咁而個人工智能嘅交易嘅底層邏輯，其實主要個 summary 就係咁樣啦。第一就係有好多人都仲係質疑緊究竟 AI 係點樣去變現嘅。咁大家喺在座嘅話，大家都可能仲係覺得真係有俾錢嘅去俾 AI 公司賺嘅人咧，其實唔多。咁大家就可能會擔心，究竟其實呢啲公司係咪會打水漂咧？咁樣。咁但係我哋首先你有兩個 angle 嘅，第一個就係你要當呢一個係一個軍備競賽 ，AI 嘅 token 又好，模型都好啦，係一啲軍火嚟嘅，即係佢哋擺咗喺個軍火庫嗰度咧，唔用都要繼續標嘅，一定要繼續即係去起嘅。咁所以呢個 AI 嘅軍備競賽咧係唔會停嘅，因為大家都驚停咗，成間公司就死得㗎啦。咁變現模式不明咧，其實有少少變咗，因為 Anthropic 同埋亞馬遜同嗰個寫咗個股東信之後咧，個市場覺得未必真係變現不明嘅。咁大家你覺得哇，我唔係喎，我冇俾錢，你唔緊要嘅，你老細幫你俾咗㗎啦 ，OK 嚇，佢仲要準備將你份人工俾埋佢添 ，OK。將來人係咩咧？將來員工係咩？員工就係 AI token，而唔係你。你諗住我攞份人工嘅一成去用 AI， 唔係嘅，你老細幫你10成人工俾晒佢，你個人就唔見咗 ，OK？咁所以就即係最大嘅變現模式，其實就取代人嘅勞動力。咁所以咧就即係未必話冇嘅，但係你見到 Anthropic 同埋 Amazon 都講到好煲，咁所以嗰個變現模式其實係咪真係仲係好不明咧？就未必，個信心係大咗。咁所以亦都見到今次係抽得咁行。咁另一點就係個元件通脹得好厲害。咁1年前同而家比個 memory 升咗幾個開，咁佢其實你亞馬遜掉2000億嘅 capex 出嚟，覺得好似好偉大，但係其實你諗下佢哋 AI 頭部嘅 engineer 其實係貴咗好多，喐下都話成億美金叫個人，咁然之後嗰啲 AI 元件抽到爆晒，咁然之後佢嗰啲所有嘅 infrastructure 所有嘅原材料都抽到爆晒，所以2000億對比1年前嚟講，可能個效益係1000零億。咁所以嗰個 AI 元件個通脹其實係一個大家預期會發生嘅嘢，亦都點解頭先我哋講關鍵元件同關鍵資源係一個大牛市。咁而最大嘅風險係乜嘢咧？最大風險就係呢啲巨頭咧開始頂唔蒲，咁就開始將個軍備競賽收縮，咁我哋就一齊玩完。咁但係呢個就起碼暫時我覺得唔會，個窗口可能起碼開多2至3年。咁你呢2至3年大家就要盡力去把握呢個機遇。去即係去掌握呢個 AI 基建期嘅燦爛咁樣。你話唔係喎，開咗2年咯喎，唔係開咗唔止2年，開咗3、4年咯喎。咁但係而家大家就會覺得首先就係文字化變成影像化，仲有就係由一個check 嘅模式變咗一個 AI agent 嘅模式。仲有就係物理世界上面嘅應用要求係更多、更快、更精準，所以呢幾樣嘢都會令到 AI 元件嘅需求其實一路會繼續爆發。咁所以點解大家會覺得即係嚟緊都仲會有個元件通脹嘅週期，進入一個超級週期咧？就因為大家覺得呢幾樣嘢其實而家先至啱啱係進入第2浪嘅開始。咁個元件嘅要求係會越嚟越多、越嚟越貴咁樣咯嚇。咁所以個大牛市個邏輯其實係冇變。所以你見到 Intel 升咗咁多，你可能好驚高追。咁但係調翻轉頭，你諗下 Nvidia 抽第1日嘅時候，你而家嗰陣時嘅高位
係而家嘅超低位。咁你就要諗下，即係其實如果你話變嘅話，啱啱開始一個浪，大家睇緊 AI agent 啊，睇緊呢個影像化，睇緊呢個物理 AI 嘅要求啊，其實都係剛剛開始。咁關鍵元件其實就一個一個浪嘅。其實點解個市會咁樣咧？其實大家首先由 GPU 開始賺錢，跟住就去到 memory 開始，跟住就過 memory， 過完 memory 就過光通訊，過完光通訊而家啱啱就開始開 CPU。咁點解每個浪都係暴力式上升咧？因為啲人越嚟越搭水。首先你喺 Nvidia 嗰度賺咗好多錢，跟住就懟落去 Micron 度過咗一關，過咗 Micron 之後就過去 Lumentum 之後就過去 Intel。咁你會覺得啊，我好愁，炒股票賺唔到錢。但係有堆人一路跟住個產業鏈咁樣去搏下，其實佢哋就會越嚟越根據佢哋嘅經驗，覺得話冇所謂嘅，有怪貴冇壞錯，同埋啲嘢 reflect 得好快，因為班人贏開。咁所以你見個牛市係非常之瘋癲。其實你好耐都未見過一個咁強勁嘅短線暴力牛市。你講緊最後10幾日嚟講，咁嘅最主要因為除咗你話個股仔可以拉得好長，條溫位比較長之外咧，另一樣嘢就係佢哋啲玩家其實係過咗相當之多關咁樣。如果你講緊咧，我覺得即係都要我推介一兩個咁，我覺得呢個咧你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啊，詳細就唔講啦。但係我點解我覺得佢會係有得搏咧？第一，佢同 Nvidia 係有合作。萬一 Nvidia 入局嘅話，咁佢就可能會有個 revaluation 抽爆啦。同埋佢係分拆出嚟，即係由 DAO 嗰度拆出嚟。大家對於個管治個風險覺得唔係太高。同埋另一點就係，如果佢再抽得行啲嘅話，其實佢可能會取代到一啲股票成為一啲主要指數成分股，因為佢上市唔係太長。我哋見過 SanDisk 喺一個唔長嘅時間入邊成為一隻成分股。咁唔好嘅地方就係佢最近嘅業績唔算特別亮麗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賭緊短缺嘅話，咁你就可能會有機會重新嚟過。咁啊，即係再大家覺得話嚟緊嗰個即係個價量齊升，孖轉上升，然之後抽爆佢，咁就啲關鍵物料嘅公司。同埋好處就唔係好多人 cover。咁另外就係我哋始終比較中意電啦。咁啊電我哋就 basically 呢3個啦。Bull Manage 係我哋其中一個，成日如果聽我 YouTube 嘅話，我都講過幾次啦。咁其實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係一個比較快速嘅電力解決方案。咁就喺而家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其實你對比啲 AI 巨頭嘅 data center 嚟講咧，其實佢係比較快可以解決到佢哋嗰個電力嘅問題。咁你個 BWXT 同埋即係呢個即係 CCJ 都係一啲核電嘅關鍵啦。咁我哋自己就核電 basically 係呢3個，呢3個係比較正經啲嘅核電股啦。咁仲有啲比較偏啲嘅核電股都 OK 嘅。咁我覺得你講關鍵元件啦，就而家去到 CPU 㗎啦。咁但係因為 CPU 如果1個禮拜前個 timing 會好啲啦。咁但係1個禮拜之後，而家大家就會可能會 hesitate 啦，因為經過咗呢個 Intel 抽爆之後。咁但係我覺得 Q 都可以考慮下嘅，如果你真係有興趣的話。好啦，咁跟住頭部公司咧，可能大家就成日都買嘅，但係你會覺得咧表現咧其實係好一般。咁其實有幾個原因啦。第一個原因就係咧佢哋個投資咧係增加咗好多。咁佢哋個商業模式由以前嘅輕資產變成咗而家嘅重資產。輕資產係一個非常之規模擴張性勁嘅一個商業模式，所以佢哋個估值嘅 multiple 可以高啲。但係當你變成一個重資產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個擴張性係低咗。咁所以其實有啲機會可能因為呢咁樣嘅 business model 嘅轉變咧，令到佢冇咁貴。除此之外咧，就係佢哋回購可能會少咗啦。佢哋嘅折舊好多人都質疑，究竟你係咪折得太長啦？令到你嗰個盈利其實可能係有啲水分啦，咁就個回收途徑頭先講得唔係太過明顯啦。咁我哋係買嗰啲產子公司，我哋夾呢班人，好過我哋搏緊呢班人點樣去問消費者攞翻錢，或者問啲公司攞翻錢。所以你見到佢哋嗰個股價表現咧，其實係好一般。咁你見到啦 Mach7 其實你一路咧喺呢個Before 伊朗之前咧，其實都已經係 underperform 得好勁。咁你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強勁嘅重估，即係最近呢個零禮拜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對比嚟講咧，其實佢都仲係落後大市。而真係比較好嘅，其實都係 Nvidia、Amazon，其他啲都係冇乜特別嘅。
咁即係唔係或者 Google 啦咁樣，咁但係你唔係話好似 across the board 好似之前嗰幾年咁樣，大家無腦買 Mat 7，而家啲人唔係買 Mat 7㗎啦，而家個邏輯已經去到 AI 關鍵元件同關鍵資源嗰度，咁所以頭部公司其實係好一般。咁至於更加差嘅就係啲軟件公司啦，咁啊顛覆俾人哋嘅顛覆嘅股份啦，咁呢啲全部軟件名啦咁樣。咁其實你睇嗰個 IGV 嗰隻咧，就係你就會知㗎啦。咁你見到個股價走勢，其實而家又再落翻少少啦，呢幾日。咁軟件其實咧呢個浪咧，其實我覺得係有排都唔得嘅，因為軟件股喺過去嗰10幾年嚟咧，係俾人哋睇得太好，而家係修正翻睇得太好呢一段，所以呢一個重估咧係有排。咁你只可以話啊，因為 IGV 成個冧晒嘅關係咧，咁你就可以睇下一啲喺 IGV 入邊比較大權重嘅，俾人哋叫做冧落嚟嘅股份咧，偶然搏下。但係你即係整體嚟講，你作為一個長線嘅交易咧，其實個值博率就唔高。咁相對比較好少少，我覺得 CrowdStrike 啦，因為由嗰個軟件股嘅嗰個恐懼源頭係來自 Anthropic。但係連 Anthropic 都揾 CrowdStrike 去做佢哋嘅 partner 嘅話，咁其實 CrowdStrike 嗰個猶豫係比較少。咁如果你下一次你見到當 IGV 係某啲新聞拉咗佢落去嘅時候，而CrowdStrike 係會跟住落嘅，因為成個 IGV 係會掕一堆，因為佢哋嘅贖回問題咧，掕一堆股票落嚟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優先考慮呢一個搏下。但係整體嚟講就唔係好建議呢一類型股份啦。咁你見到亦都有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即係重估嘅時候咧，偶然我哋會見到頭先我講有個牛市，有個熊市。我哋成日喺個市場度觀察咧，就會好多時候會出現咧，就係牛市調整，同時碰上熊市反彈。咁呢個就係前幾日嘅例子啦。當時候 CrowdStrike 係升咗6%，但係 Lumentum 就回咗6%，因為啲人就沽咗啲比較高嘅股票，就套現去換嗰啲覺得搏反彈嘅股票，或者佢哋係好淡一齊平。所以就會出現咗一個熊市調整，成日都會撞到個牛市反彈。咁呢個就你喺短線操作嘅時候可以留意一下。咁好啦，咁人類社會嗰個宏觀邏輯係乜嘢咧？咁樣，咁人類社會首先我哋其實不外乎睇經濟增長，即係其實就係就業率同埋通脹。咁而通脹其實你要分開兩個層面，第一個層面就係 PPI 嘅 level 咧，其實個通脹壓力係好大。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供應 AI 搶資源，同埋而家個供應鏈係即係有個震盪喺度。咁所以你見到 PPI 其實而家抽得好行，但係 CPI 咧其實就冇咁行嘅。點解個原因咧？就因為好多公司咧唔敢加好多價。咁其實成個人類交易嗰邊嗰個關鍵嗰個字就係滯脹。究竟大家覺得個滯脹個諗法會係點咧？咁樣，我覺得係有啲驚。咁樣變咗就所以其實人類嗰邊咧，你唔買咧，其實都冇乜所謂。你記住就係冇 AI 就 BI， 咁啊就唯有就係買 AI。OK， 咁啊嗰邊人類嗰邊咧，盡量唔買咧，其實係冇乜所謂嘅。OK，咁好啦，你睇下嗰個，如果你講個 PPI 抽咧，你個幅度係咁樣。中國嗰個 PPI 其實好多年都係負數，最近都轉翻做正數。PPI 走出咗通縮。咁但係如果你睇個 CPI level 咧，美國咧其實如果你 ex 咗 food and energy 咧，其實係落翻嚟唔係好勁嘅啫。中國啊更加知啦。咁其實就反映出大家都驚緊，即係應該咁講，零售商同批發商係食咗好多提價壓力。咁其實所以呢樣嘢就對於股市嚟講咧，你買嗰啲消費股咧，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危險嘅，因為有個 margin squeeze 嘅關係。咁所以我哋點解有個熊市咧？就咁解。好。咁人類社會入邊，如果真係一定你真係我都要買㗎啦。咁我自己我都係有買，我買啲最高端嘅咁樣嚇。咁如果你即係最高端就係 NBA 球隊啦，得30隊啫。咁啊，所以就 Madison Square 其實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跟住就 Brunswick 啦，咁跟住啲人買遊艇啦。第三樣嘢就係郵輪股入邊咧 ，Viking 係最高端㗎啦，所以估計亦都最好嘅，即係好過啲大眾市場嘅 RCL 啊、NCLH 啊、CCL 嗰扎嘅咁樣。咁呢個就係講啦嚇，即係蛙雲手篇嘢講就係嗰個遊艇抽啦嚇咁樣。好啦，咁其實咧就我哋講過頭先講有5個 sector 喺度啦。
其實真正嚟講，除咗冇 AI 就 BI 呢個關鍵理念之外咧，另一個好核心嘅嘢就係 Halo。Halo 係今年 Goldman Sachs 提出嚟一個概念，就係重資產低淘汰率。咁 Halo 其實呢個交易咧，其實啱啱開始咗幾個月或者半年啦。我覺得頭年第4季開始，10月頭開始轉風。咁而家係4月，即係你講緊開始咗7個月。呢個 Halo 係乜嘢咧？我覺得你係逆轉咗過去嗰10幾年個股市運作邏輯。過去嗰10幾年，大家係瘋狂追捧輕資產股票，因為佢個 scalability 佢嗰個擴張性係好大。咁所以大家覺得話嗰啲股票咧係值嘅，同埋嗰個確定性，因為 SaaS 個 model 嘅關係，大家覺得個確定性係高，所以值得好貴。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開始 AI 推翻呢一個諗法，咁變成咗 AI 冇辦法取代一啲反而係重資產嘅股票。咁就於是乎咧，大家會覺得話呢啲咁嘅股票咧，反而係去翻有 hard asset 嗰度。同埋以前大家點解唔中意 hard asset 咧？因為 hard asset 嘅嗰個擴張性係點樣嚟咧？hard asset 嘅擴張性係要重複建設佢嘅生財工具，係會比較上慢，執行上好緩慢，好難搞，好難擴張佢嘅盈利。但係而家嗰個盈利個擴張性係來自邊度？來自提價提得好離譜，可以你見個見益體抽到爆晒，忽然之間嗰個 margin 其實係好高，即係你無端端可以加價加好多，啲人都照搶。咁所以你忽然之間盈利增長可以好高速地由個提價嗰度嚟。咁亦都唔係大家好驚增量，因為增量係有排都搞唔掂，咁所以咧就會有一段時間入邊出現一個蜜月期。咁呢個蜜月期其實就逐個 sector， 大家睇緊邊一啲係樽頸部位嘅公司，所以出現一個比較大嘅牛市喺度。咁呢個係一個10幾年嘅投資嘅口味逆轉，因為過去嗰10幾年我哋其實係完全唔中意買重資產公司。咁於是乎咧，其實就會令到呢一個市入邊個牛熊嘅分別，除咗你話我哋頭先講嗰5樣嘢冇 AI 同 BI 嘅分別之外咧，其實就係 Halo 呢個字係非常關鍵。咁呢個 Halo Trade 其實係而家一個好大嘅重點。咁其實成件事 Halo 嗰個諗法係乜嘢咧？個關鍵嘅概念就係生產力重新定價。所以你會見到有啲咩唔同咧？就係話台灣啊、韓國啊，甚至 A 股啊，都係個走勢會相當之唔錯。調翻轉頭係一啲軟嘢，即係你講係譬如 S&P 唔算太叻啦，我哋恒指更加之唔得啦。咁 Topix 係會差過日經啦，印度亦都唔係好得啦咁樣。咁變咗你一啲唔夠硬嘅指數咧，或者嘅市場咧，其實佢哋個走勢係會比較差，因為佢哋唔夠吸引啊！喺而家嘅 Halo 時代入邊，而家呢個只不過開始咗幾個月，諗通嘅人其實都唔係好多，大家都可能我唔知你哋仲係做緊啲乜嘢，可能你繼續喺度鬧緊阿里巴巴搏溝贏，我唔知。但係你其實應該一早要諗通咗，就係呢個係一個唔可以繼續 work 嘅 strategy 嚟嘅。因為你嘅成個投資口味根本上就大家唔覺得唔好嘥時間。我哋而家去買 AI 關鍵元件、關鍵資源，嗰個確定性嘅 runway 係比較長，亦都唔需要理會人類社會個滯脹風險住。我哋係要理就係你啲巨頭嗰個軍備競賽係咪繼續？所以成個關鍵關注點根本上就唔同。大家點解會攞晒落去嗰扎嘢嗰度？因為個確定性比較高。即係頭先我哋講嗰5個板塊。2個核心理念，即係之外咧，其實你就係3個方向嘅啫。揀美股嘅話，一係咧就 AI 基建，即係頭先講嗰啲關鍵元件、關鍵資源；一係咧你就搏下供應鏈重塑，即係話啲人係因為地緣政治嘅關係，佢搬啲嘢去翻美國嗰度，或者搬去亞洲區或者歐洲，亦都搞一套供應鏈出嚟。咁呢啲公司亦都會受惠，有部分可能諗到 AI。即係最明顯嘅一個例子就係我哋即係都有講開嘅就係 Caterpillar， 其實一隻好悶嘅股票，但係亦都抽爆咗。咁呢個就係個成個供應鏈係會重塑，即係話大家會覺得即係而家呢個世界唔可以淨係即係以前咁樣 globalization 單一供應鏈，我哋要分散風險，所以我哋係要將成個風險降低，咁所以就會令到有個重複建設。
咁樣咯。咁最後尾就 K 型經濟啦，即係你一係就其實你都唔好買嗰啲底層嗰啲啦，即係啲平民百姓嘅消費都係算啦。大家會覺得勞動市場雖然而家未係好差，但係嚟緊只會更差。而家就係資本，即係大家會利用 AI 去代替人類社會嘅工作，咁所以有好多人係會搞唔掂。咁變咗頭部嘅利用資本賺到錢嘅人，佢哋會買啲乜嘢？就唯一係嗰一 part 係牛市嘅啫。咁所以就即係 K 型經濟入邊就買頭部最頭嘅公司，但係去到愛馬仕我都覺得已經唔夠頭㗎啦。即係要去到再高檔啲先至可以即係適合而家呢一個環境啦咁樣。咁所以就3個方向。咁好啦，剩翻嗰時間就開始講下期權有咩技巧啦。咁其實咧炒期權咧，咁我覺得咧第一樣嘢就係我會鼓勵大家咧就炒啲短線期權先嘅，攞個 feel， 即係你習慣咗貼牆紙先，習慣咗每日都將啲錢抌錢落鹹水海，咁你就攞到嗰個理解到個市場個波動係點樣嚇，你習慣咗先，一日攞100幾十蚊當返學 ，OK？ 你一個月你當一日輸100蚊美金，一個月都係輸2皮嘢左右啫。咁你當上一個期權課程 OK 啦嚇，咁樣。好啦，咁但係其實咧你要炒呢個咧，你要理解咧，其實我哋其實 basically 呢個市場氣氛咧係分幾範，亞洲人一範，歐洲人一範，美國人一範。咁如果你真係聽我講埋啲短線期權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就唔使急住發達發唔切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個做法咧就係話，你挨近一個新嘅時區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現嗰個期權嗰個市場走勢咧，可能會有轉咗個喐。咁有啲唔同嘅咁樣。咁其實另一個就係美國中段都會喐一喐嘅。就美國中段都係一個，你可能你話啊，我每晚都去臨瞓之前買個1點嘅 S&P put。咁你搏佢忽然間爆都得嘅，咁你每個一年輸晒咁多日都係200幾點啫，咁你大家都係講緊即係一皮嘢搞掂啦咁樣，咁你都可以用呢個作為一個即係機械式操作。咁啊，即係你會睇即係每一個轉時區之前咧，其實嗰個市場咧係轉時區嘅時候咧，個市場會有喐，所以轉時區之前你可以考慮下，你覺得個時區個反應係咪亞洲啲人太過冷靜咧？美國啲人係咪會轉呢？或者歐洲啲人太過冷靜咧會轉呢？咁其實呢啲係一啲即係我覺得可以考慮嘅交易時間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其實我覺得咧，其實而家呢個時間環境咧係比較適合做期權嘅，因為其實我覺得頭先講有牛市熊市嘛。咁其實而家個走勢其實不外乎幾種嘅啫。第一就係暴力式重估，即係啲股份一嚟得咧就好快嘅。第二就係劫倉急彈，即係佢哋跌，然之後彈一棍勁嘅。一係咧就股災式調整。呢3樣嘢個波幅都好大，亦都好適合你用期權長倉嘅。如果你中的話嚇，OK 繼續。咁暴力式重估即係莫非佢 Intel 啦，你見到哇嘭上去，即係你見佢破頂嘅時候，你都去追，即係買個你咁你比較適合用期權，因為你嗰陣時你當嗰陣時係53蚊到啊，最高位啊又摸頂啦，一陣間咁樣你會驚啊。咁你咪買個 out of money 嘅 call 擺喺度算啦。譬如頭先我講 Q。你覺得哇而家最頂喎，好驚喎！咁而家啲股票唔喺頂，你仲驚啦，講真。咁好啦，咁跟住你好啦，你買個遠啲嘅期權，然之後就搏下佢真係幾個月之後抽爆佢咁樣啦。咁即係咁樣做法。因為有好多暴力式重估，因為頭先我講啲人過開關，所以落飛落得好快，所以每一次個重估浪都係可以好快。呢個係比較適合即係炒期權嘅長倉嘅市場環境。第二就係劫倉急彈啦，劫倉急彈你就即係大家可以理解啦。你見過香港，大家都香港人好明㗎啦。騰訊出咗龍蝦嘅時候，可以喺500蚊彈上570幾日，呢啲咪熊市反彈嘅特色咯。好短時間升好多，跟住無以為繼。美團呢啲走勢都唔知經歷過幾多次啦，彈完10幾蚊，跟住跌翻晒，好快升10幾蚊，跟住冇影，又係好多次。咁所以熊市夾倉式反彈，你真係想買嗰啲股票，你譬如我當你真係好想買阿里巴巴，你唔好買正股啦，因為正股隨時輸死你，你咪買個 call 咯。你可能買個1個禮拜後，或者係3個月後，點都好啦。你會買 call，你覺得輸晒咧，都係乜嘢咧？笑喪，因為你輸得少過你買正股輸嘅。OK，咁所以你亦都唔使好緊張喎。佢懟咗落去之後，你唔驚喎。
最多咪輸晒你拗啊，咁樣係咪先幾好啊咁樣？咁所以同埋你個下次 roll 落去仲抵喎 ，OK？ 喂，120蚊，跟住下次101蚊再買個120蚊嘅 call， 又 break even point 越嚟越低喎。你買正股 break even point 唔係越嚟越低嘅喎 ，OK？ 咁所以你個熊市博熊市反彈，亦都係應該買 long call。OK， 繼續。第三樣嘢就係股災式調整啦。咁你 short 股票就非常危險嘅，亦都唔抵唔 recommend 嘅。但係 long put 咧，因為點解好過你 short 直 short 咧？因為 short 極你都係贏 100%， 唯有係 long put 咧可以令到你個回報比咧係超過 100%。所以你中幾鋪即係你買幾鋪中一鋪已經夠賠。但係如果你係直 short 嘅話咧，你輸一鋪你已經可以破產。我成日話 short 等於做即係生 cancer 一樣，越嚟越大嚿嗰嚿嘢。咁所以即係買 put 係唔錯。如果你嗰啲牛股你想去回嘅話，你就買 put 啦。繼續。咁有幾個選擇啦。咁第一就係你好似頭先咁講，如果你係保守嘅話，買個遠啲嘅。譬如頭先講 Q， 我哋唔知佢幾時 revalue， 你咪買個遠少少嘅高啲嘅 out of money 搏一搏。咁你話好難到喎，唔使到㗎，佢只要抽得行就得㗎啦。因為 long 長期嗰啲咧，嗰個 time value 個 decay 咧係好慢，所以你買個遠期啲就 OK。好啦，咁繼續。另外一個咧就買末日期權，但係末日期權咧，我通常 recommend 大家咧，你係買一日之後嗰個，就唔好買即日嗰個。雖然大部分嘅交易都係單日嗰個，點解我覺得買一日嗰個咧？因為我驚你瞓着咗。跟住起身之後 exercise 咗你，跟住你個戶口冇錢，跟住就俾人哋剪咗，跟住你就上東張 ，OK？ 呢個係會發生嘅，亦都發生過嘅嘢。你買一日之後，就算個市係夾爆或者跌到仆喺度嘅話都好啦，咁你都仲係揸住個 call 或者 put 啫。你唔使上身，亦都唔會有個 over margin 嘅 over leverage 嘅問題。咁所以你買個一日之後到期嘅會開心啲。第二日，但係你唔好揸到最尾啦，因為第二日嘅 time decay會快好多啦。中啊中，唔中啊罷，咁啊一日之後算啦咁樣嚇，繼續。咁係啦，咁就即係你睇即係有啲時候，其實你見有啲 binary event 其實係可以咁做啦嚇。好，咁就最後尾就係講即係你可以長短並行啦。但係我覺得你如果你真係長短並行嘅話，我都唔好睇呢個 slide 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就係我就講話，即係你認定咗一啲股票喺牛市，一啲股票喺熊市，咁你就唔一定要同時開倉嘅 ，OK？ 因為期權係好講 timing 啊嘛，就講咗第一句就係好講 timing。OK， 咁啊 timing 點樣好啲咧？第一就係如果你牛市嗰邊咧，可能個 break out 嘅時候你就去追啦，或者你覺得啲人 roll 下 roll 下 roll 到去嗰度噶啦，譬如我 Q 咁樣，覺得啲人 roll 完 CPU 就開始 roll 落去嗰啲地方噶啦，咁咪搏下睇下中定唔中啦，唔中認命啦 ，OK， 冇所謂嘅。咁但係跟住熊市嗰堆係點樣操作咧？你就好似啦，香港人應該好有經驗噶啦。你等見嗰啲阿里巴巴彈完啦，美團彈完啦，開始唔彈啦，開始回翻落嚟啦。咁啊跟住啲人又開始後悔啦，低位買咗高位唔走，或者高位追咗之後，因為你買上去嗰度力係得嗰堆夾 short 嘅人追嘅啫，講真。跟住又回復翻熊市噶啦。咁所以等佢彈完之後咧，你就走去開始你嘅淡倉啦。咁呢個就係另一個做法，就會好淡並行得會好啲。咁所以你可以考慮就係話即係而家呢個市咧，其實係一個宏觀上咧係好適合衍生工具操作嘅嘢，但係唯一就係你個人咧係未必 ready。咁你點樣可以 ready 咧？咁我就會建議你咧就係攞啲學費出嚟啦。咁就唔係俾我，係俾個 market。咁就每日去試下，你試下之後咧，你就會知道其實成件事係點玩。同埋你會試到其實點樣係可以贏到錢，點樣係輸到錢。同埋你會練下咧就會戒，好似點解我哋會戒騰訊、戒阿里巴巴咧？當你次次都係輸嘅時候，咁你點會唔戒啊？係咪先？咁你會戒咗一啲方法 ，OK？ 戒咗某一啲地方，咁你就會知道邊啲好啲，邊啲唔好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都你做唔到嘅。所以我覺得你係好值得試，亦都而家個環境係好值得試，因為而家呢度係得可能係2-3年嘅重估嘅黃金期。過完呢2-3年之後，大家都唔知個世界會係點㗎啦。咁但係呢2-3年夠你去搏㗎啦。咁變咗大家即係雖然我話發達唔係發唔切嘅，
但係個黃金期的而且確喺前邊咧，唔係太長時間有可能2-3年嘅 runway 俾大家去睇，咁就變咗咧，大家都要好好地咧，就即係一路可能做住你嘅正股先，期權就當係一個小注一個 appetizer 去做咁樣咯咁最後尾就加埋最尾嗰版唔該。咁即係 declare 翻我哋有呢堆股票啦，咁你唔使影㗎啦，有啲好少嘅啫，可能一股都係有嘅 ，OK 咁就即係所以就唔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。咁好啦，咁希望大家即係投資路上順順利利啦，咁富途嗰度贏多啲，多謝大家。